其實兩套都好適合跳舞咯。其實呢個我睇呢個識喎，因為黑色又氣勢啲嘅，有啲深溫柔啲嘅，我都係揀呢個淺色嘅灰色。加埋中意灰色嗰啲。係啊。裝埋咧。我都中意灰色。係。呢首咩會字？褲仔係有黑色同灰色啦，有兩隻色嘅，我哋 A14號嘅一個小短褲。咁冇錯。咁兩件 top 係唔同款嘅，加埋嘅 top 咧係我哋嘅 A29號嘅一個斜肩嘅 top 啦，係啦，佢係 wall 釘入嘅，大家可以套上網學。呢個斜肩。係啦，咁幫埋嗰件咧就係我哋嘅一字領嘅一件衫啦，係一字肩嘅，可以網埋後面係。係啦，加埋我哋後面都有 wall 釘嘅。咁我哋對褲咧，今次阿方娜就轉咗一對係 coffee brown 一個深啡色嘅褲啦，佢哋兩個都係同款，都係 A03號，尺碼有35到39號啦。咁係329蚊。我哋今日去到聽晚10點前落單咧，都會有95折嘅，限時幾日嘅優惠。好，我哋俾大家睇一條褲仔，係佢係反落嚟嘅有少少。係啦，因為就反。係啦，反到我哋中意嘅露腰嘅程度啦。我自己中意低少少，咁你掹落啲仲有問題啦。係啦，好似好貼身，佢就算係短都好都唔會走。係啦，成套都係 free size 嘅，冇分聲單聲，超級有單聲。係啦，佢因為加埋佢1645同埋加埋1644、49都着到嘅，都係 free size 都冇問題。呢個藍衫比較薄少少。係啦，加件外套仔唔增值，我覺得其實都好啱香港，香港真係唔會咁樣啲。係啊，你加件外套就可以出街。陣間有件好靚嘅外套，上次可能着係勁靚，可能食嗰邊，陣間可以再示範一下。我中意着一字膊。係啊，你哋可以梳翻，係啊，我中意條頸鏈。好，咁我哋擺幾個 pose。Yes。好，咁我哋當下換。